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醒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話說呢段片係講返2021年11月尾我哋睇到東張西望講及呢個聾啞人士美華嗰個事件咁咧原來咧終於等到咧好似星期一就開咗庭啦，終於開庭啦。因為早排我問過龍義嘅負責人，佢都話都唔知幾時先開咁我話就係唔知等到幾時何日啦。終於等到啦，2021年年尾咁等到而家都差唔多又係年尾啦，係咪2025年啦，終於開庭啦。好似話禮拜五即係呢個星期內就會判出有結果嘅喎。咁諗下，因為都有好多 YouTuber 開始講翻呢件事啦咁我心諗我都要講翻下先。點解呢？因為我由即係東張西望睇完見到呢件事之後，咁我咧都不斷即係請問大仙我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手呢？我都話啦，好似呢個嗇色園出邊嘅臨時祖墳咁啦，有咩可以幫到手呢？咁一路啦演變啦，咁我都有美華事件嗰度嘅清單即係全部講關於美華事件呢啲個片啦咁大約都有10零部啦，有興趣嘅可以撳翻啲連結去睇翻啦。咁咧講翻啦，咁聽到講咧話開庭嘅大約咁咩情況啦？咁話說美華就即係因為始終佢咩啦，就係控制唔到自己嗰啲情緒咁即係成日都係問非所答咁啦即係始終佢係聾啞人士，又有啲困難啦好多嘢佢都唔係好明白咁樣啦咁變咗我覺得個法官都咩啦，都叫佢要控制下自己嘅情緒即係要專注去答啲法庭需要佢答嘅問題類似係咁樣啦咁我聽落覺得真係麻煩啦，真係咁但係呢個禮拜內如果有結果嘅咁希望個結果係乜嘢呢？因為我成日喺片度講啦，我話即係如果真係好似律師講，淨係攞翻嗰3-4成，咁我覺得真係唔係美華所想亦都唔係大家嘅期望係咪？咁當中期間咁我亦都有理冇理啦，即係我自己諗到自己嘅乜嘢，我就直情email 去呢個法援嗰邊啦即係講翻即係我嘅諗法啦。因為最緊要都係話個個都係希望美華可以攞翻成層樓啊嘛，係嘛？咁攞翻成層樓咧，就一定要係講嗰個遺囑無效先得噶嘛。咁有乜嘢可以證明到個遺囑無效咁一定係如果 check 得到呢個佢父親陳國喺呢個改最後嗰份遺囑之前好似話都係即係兩個月定咩成2個禮拜，咁好似2個月啦嘛。咁咧即係個神智係受藥物影響總之係其實係唔係喺好清晰嘅環境下而作出呢個咁乜嘢嘅決定啊嘛。咁有咩方法最緊要都係可以攞到即係醫院嘅醫生嘅證明啦佢會係受到藥物影響之類咁樣啦。即係我就話唯有係咁樣先有機會。如果真係咁好彩證明到佢父親真係有啲神智問題藥物影響未能夠作出即係好正確嘅決定俾人誤導容易咁樣先有機會推翻嗰份遺囑噶嘛。不過但係即係我哋提供還我哋提供啦係嘛？我都話啦，有冇人真係肯用咁費心去做呢？所謂取易不取難咁聽落去啲 YouTuber 講翻嗰個香港01都有報導嘅咁睇翻咧都係主要講嗰啲律師都係幫手講攞翻3-4成嘅啫，即係唔會再去搞呢個推翻遺囑嗰個
即係要去失效啦，唔會去做啦。咁啊當然啦，所以人人都係噶啦，取易不取難啊。咁啊呢度嗱，佢有機會話攞翻3-4成，就係因為佢曾經話付出過10萬啊嘛，係嘛？咁啊好似聽到話佢個父親都曾經喺啲遺囑提過下，話佢即係有份喺度住啊咁之類，但係就冇講明佢佔幾多份啊咁樣喎，好似係咁樣啦。唉，咁咧。結果你真係嗱，唔會有人咁好心、咁盡力真係去揾翻醫院研究佢係咪神志唔清晰失智、精神嗰度有問題，唔會啊，冇人肯做啊！講嚟講去都係一句取易不取難。呢度佢起碼有本簿話我攞咗10萬雖然都聽聞講話你係攞咗10萬啫，有咩證明你係真係交俾個父親去買呢層樓啊？咁好似又針對呢點咯喎，即係可能對方拗啦，係咪？你知啦，兩邊梗係呢度啲律師喺度話互相發揮㗎啦，係咪先？你捉我呢個問題，我捉你呢個問題㗎啦。如果真係要佢需要交出證明，喂，你係攞咗10萬啫，你喺存摺度攞10萬啫，你有乜嘢證明你係真係交俾陳國去買呢層樓啊？有冇咩證明啊？如果真係法庭都要求你攞證明啊，咁啊真係艱苦啦。如果佢攞個10萬，又唔係轉帳，又唔係成即時喺銀行攞咗 cash 就俾佢，咁你 cash 喂真係冇乜證明㗎喎，唔通要揾翻啲閉路電視？但係話咁耐之前嘅啦，揾唔揾到閉路電視啊？唉，總之又冇法子啦，因為始終你要求人去做嘅，咁人哋即係唔覺得係值得佢咁樣去做嘅，咁我哋真係冇辦法啦。我哋只係用個腦去諗下，唯有呢個機會推翻佢精神狀況唔妥當先至有機會推翻成份遺囑失效啫，係唯有即係咁樣做法先得啫，係咪？咁結果你有能力去做嗰啲人佢唔做嘅，咁我哋冇真正實在嘅能力去做噶嘛，係咪先？我哋查唔到噶嘛，係咪？咁整咗去法援都屬於政府部門嗰啲㗎啦，係嘛？佢哋有能力有成，佢哋都唔去做，咁我哋真係冇乜法子嘅。咁冇法子啦嚇。咁如果佢阿美華真係攞得翻3-4成，咁都冇法啦，即係整定啦好多嘢都。咁嗱，如果攞翻3-4成，咁就變咗綜援嗰度應該要 cut 㗎啦噃，係嘛？即係如果攞到錢之後，因為綜援肯定超額啦，係嘛？咁唯有自己使下，使到得翻唔知而家4萬零係嘛？得翻4萬零就再申請綜援咯唯有係咁啫，係咪？咁而家係真係等一係就攞得翻3-4成。一係就真係完全冇份，不過如果完全冇份，咁美華都唔算好慘啊，起碼佢而家有政府綜援啦，又有間屋住緊啦，咁佢正萬一真係攞唔翻3-4成嘅，咁我覺得美華都無憂啦。不過個心肯定唔舒服㗎啦，因為佢最終目標係想攞翻成層樓啊嘛，攞翻成層樓啊，但係你冇可能攞翻成層樓啊！而家因為都冇人肯幫你去查佢父親嗰個精神狀況，係嘛？唔會啊，冇人會幫㗎啦。咁呢個肯定就冇行㗎啦。咁唯有就係會唔會有機會攞翻即係3-4成嘅都係錢啦，你冇理由再走翻入去嗰間屋度同佢住啩？我諗美華都唔會制啦，係咪？唔會啦，梗係情願攞錢好過啦，攞錢停咗個綜援，咁使到啱數啦，咪再申請翻綜援咯，冇法子啦。咁佢哋係弱勢人士，咁我哋納稅人咩人都要幫佢啦，係咪先？咁佢都冇能力再做啲乜嘢啦，係咪先？咁唉。咁冇法啦，諗住攞翻成層樓肯定都冇乜機會啦。咁睇下攞翻3-4成係點啦。咁係咯，希望快啲有結果啦。